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同大家介紹一個特色小菜檸檬茶香排骨。主要嘅材料有我哋首先將啲一字排擺落去水裡面飛水佢先，滾起咗之後，你見到已經有好多浮油物浮咗上面啦。跟住我哋就可以撈翻起啲排骨擺喺旁邊備用。我哋燒熱油鑊，跟住炒咗啲糖色先。我哋將啲碎冰糖加入去嗰啲油裡面，去炒到佢溶晒，開始轉色啦。你就可以擺薑片落去爆香，跟住就將排骨都加埋入去，將佢炒到微金黃色跟住我哋就可以加入我哋嘅調味料啦。先蘸一個圈嘅紹興酒，2湯匙嘅生抽，1湯匙嘅老抽，跟住就將我哋啲桂皮、八角同香葉都加埋入去，然後跟住就落大半支嘅檸檬茶，視乎你嘅排骨有幾多啦。主要我哋就3/4嘅份量就係檸檬茶，其他加少少清水，啱去到排骨面就已經可以噶啦。如果你有葱嘅，你可以加埋落去，冚蓋慢火煮40分鐘。煮完之後，跟住你見到佢開始收汁啦，試下味道啱咯喎，咁我哋就將鮮檸檬片都加埋入去。加咗鮮檸檬片之後成個汁都會好香嘅檸檬味，特別惹味㗎。就係咁收完汁就可以上碟啦。呢個咁有特色嘅檸檬茶香排骨就完成咗啦。你哋都幫我手分享俾多啲嘅朋友一齊試做啊！唔記得分享同埋追蹤我專頁喎。多謝你哋嘅支持，拜拜。